一個冇戒，一個人嘅生活冇戒律，佢係收唔到佛法嘅。咩叫戒呢？戒不良嘅言説，戒不良的行為，得㗎啦。明唔明我意思啊？戒唔應該做嘅唔好做，唔應該講嘅唔好講，唔應該睇嘅唔好睇，唔應該聽嘅唔好聽。戒好似八婆八公咁啊！人哋講咩？咩？哦，呢樣嘢我知，哇！又侵埋佢，跟住好似六個大風講咁啊！哦，唔係，我哋聽人哋講是非，避，明唔明啊？唔好做雞邊英雄啊！第二，施捨，睇下邊度需要我佈施嘅地方去佈施。尼泊爾地震，捨寄錢過去，念經回向尼泊爾死亡者，捨。你成日施戒施捨，呢個就係不離佛法。施善不施惡，呢個就係佛法。施慈悲，明唔明啊？施涅槃境界。我呢盡量啊，會講一堂課係西方極樂世界，一個非常我了解咗之後呢，可以咁樣講啦。呢一個了解西方極樂世界嘅呢個境界呢，真係對我學佛嘅呢個決心呢，產生咗好大嘅影響。自從我了解咗極樂世界嘅殊勝啊，真係下定決心要俾呢個世界，太殊勝啦！喺呢個極樂世界，下生下品最低咗㗎啦嚇，下生下品叫做大業往生啦，呢種班眾生啊，佢都係響蓮花化生。譬如響一朵蓮花一開，咁樣你就響咗蓮花出世啦。咁呢朵蓮花咧就係你嘅定居人。咁樣響呢個下生下品嘅呢方面咧，一棵蓮花響我哋娑婆世界嚟計咧，大概係3公里大，3公里啊各位，有幾大係3公里？好大。個朵蓮花有3公里大啦，跟住呢啲下品下生嘅極樂世界嘅眾生咧，佢嘅高度咧應該最少都有20丈高。20丈有幾高啊？各位？20尺啊！20尺。喺呢個極樂世界咧，呢個係最矮嘅眾生咗㗎啦。再升一級就好高啦。咁樣去到阿彌陀佛上品上生，如果你可以修行，今世你可以修行，修到上品上生咧，蓮花一開，你就見到阿彌陀佛啦。只有上品上生嘅眾生可以見到阿彌陀佛，其他嘅都見唔到阿彌陀佛。見唔到㗎嚇，各位呢個古仔都講㗎嚇，不過問題就係好殊勝，好殊勝。聽到呢個極樂世界之後咧，佢真係可以令我哋產生一種思維，要往生西方極樂世界，真係咁嘅講法。好啦，嗰啲以後咧，我哋先分享。我哋一般人嘅思維，妄想紛飛。好多幻想啊，各位，好多幻想。由幻想當中咧，就會推動我哋嘅身口意咧，做作種種嘅業障，啱嘛？所以今日你哋有緣嚟呢度聽師生啲
四聖諦。今日呢個四聖諦入邊咧，師生啲入邊咧，佢有講到嘅苦集咩德？德就係今日我哋所講嘅八正道。呢個八正道咧係涅槃境界嘅基本課。八正道係修涅槃境界嘅基本課。如果今日你根據八正道咁樣去修行，呢一屆嘅你已經成聖啦，唔使等下一世。如果你呢一世人，你根據我今日所講嘅呢個八正道，作為你做人嘅指南，你就已經同羅漢同級啦。各位，如果今日你根據八正道作為你日常生活嘅指南，36善神、4大天王都要睇住你，因為你在修緊涅槃境界之法，各位。所以在咁嘅情之下嘅嚟講咧，我哋唔係話呢一世人係人，我哋呢世都做人，唔係嘅喎。你了解咗我八正道，你就響八正道跟住嘅去做，咁樣你在往生之前，你已經涅槃啦。咁樣我哋叫做遙已涅槃。自動你往生之後，你就無已涅槃。明唔明啊，各位？但係你深信八正道，你信根據八正道係咪真係可以達到涅槃境界咧？各位，如果你有一點的嘅疑心，咁樣你就前功盡廢啦。不可以有點的嘅疑心。你冇信佛又疑佛，點的都唔得。我同大家講一個故仔，一位神壇師傅，因為佢廟唔大，所以做咗個神台就唔係好大，但係佢放咗咧應該有8、9張神像嘅金身啦，大家逼到咧差唔多黐埋。咁咧佢覺得，哎呀，我最尾攞翻嚟個地藏王咧，呢個大樽啲喎。咁啊，如果呢個地藏王唔塞落去啦，咁啊佢其他咧就應該就係坐得舒服啲嘅咁啊又。哎呀，呢個地藏王應唔應該請走佢咧？其實我諗下啫嚇，我講出嚟㗎，心諗嘅啫。各位，地藏王走咗啦，啲真反而先做啦。結果咧，坐上去嗰個係陰靈。因為呢個金身空咗，個陰靈坐咗上嚟，結果呢間廟咧發生好多古古怪怪嘅問題。個呢個廟嘅師傅咧就嚟揾我起一支籤話：阿葉師傅，你睇我嘅神台有冇問題？結果我一起到嗰支籤話咧，我講有靈氣喎，咩理由啊？我廟都有靈氣，咁我唔知喎。佢講有靈氣喎，諗，哎呀，地藏王啊！咁樣咧，佢快脆幫我地藏王請走，佢要請就請。各位，我同大家講一樣嘢啦嚇，你哋真係要記住我呢句説話。如果你哋係學佛嘅人啦，觀世音菩薩如何得道咧？觀世音憑世間嘅音施正現得道。嗰啲我唔詳細解釋啦嚇，所以就叫觀世音，明唔明啊？各位，今日我嘅心啦，我只係動心想偷呢樣嘢，冇人睇到啊！我想偷喎，我只係咁樣動心啫，各位。阿彌陀佛，觀世音菩薩已經收到啦，已經收到啦。今日如果你話西方極樂世界真係咁好，
釋迦牟阿彌陀佛已經知道你懷疑，只有你動心，呢、個動就有一個電波發出嚟啦，有一個電波發出嚟到啦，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所以人哋話天知地知就係咁嘅意思。各位唔好習慣動心，動爽都得啫，諗下唔得咩？諗下落地獄喎，大佬！你唔好成日諗我想殺佢，我想殺佢。各位，你成日諗住殺人嘅嚟講，你真係落地獄喎。雖然講你冇真係攞嚟殺人啦嚇，各位唔可以隨便動心。所以我哋學佛嘅人咧，只可以動善不動惡，明唔明啊？人哋點樣鬧你都唔好動心要報仇。嗰一刻可能你都會唔高興，唔高興咗就算，但係你唔好動心報仇。頭先我講唔可以有恨嘅，明唔明啊？唔可以有仇嘅，係啦，不滿離開，避開佢乜得啦？修行人佢嘅生活態度咧係唔正常㗎啦，唔可以好似正常人咁正常㗎，係咪？因為出世間法就唔係正常人嘅人可以做得到。個出家人可以坐喺度1個月唔食飯、唔飲茶、唔沖涼唔都得，正常咯。佢正常，唔正常嘅喎。但係呢啲係修行人嘅生活，唔係正常人嘅生活。明唔明我意思啊？所以各位，世間法同埋出世間法。你要做出世間法咧，忍辱波羅蜜講，忍人不可忍，呢、個叫做忍辱波羅蜜。那麼忍人不可以忍嘅事，你都要忍，咁樣先至係修行。去到咁樣嘅境界，你冇法子唔掂嘅啊！所以我哋應該幫我哋唔正確嘅思想同埋我哋嘅觀念，幫佢轉為正法，清淨嘅正。所有修行人都必須喺心清淨，修四無量心，修常和之心，祥和之心。所以我哋幫我哋嘅不良思想轉為正法，我哋所思所念都要離開一切惡法同埋一切嘅邪法，咁樣我哋先至可以幫正思維建立起嚟。當你有正思維，你有正見，你有正思維嘅時候咧，各位，有一日唔知幾時，突然間突破咗無明，突破苦面，你就可以睇到你本身嘅真實面。各位，我舉一個例子啦，睇下你哋可唔可以明白我嘅講法。今日我哋懷悲咒。但係我念呢個嘅時候咧，我講啦，如果做得到啦嚇，係一絲雜念都冇嘅。因為呢個84句嘅大悲咒咧，佢係84個觀音菩薩嘅化身，即係等於話你念緊菩薩聖號，所以我仲會有雜念嘅。咁樣落嚟，你念得幾多次你念啊？但係唔好念1次、7次、又1次。你可以練到49次、109次，你中意108次，你中意。但係如果你日夜咁樣練，日夜咁樣練啦，跟住你嘅思維唔做惡啦，各位，我唔知幾時啦嚇，你可能在念經嘅過程入邊咧，你可以見到一個與你有緣嘅佛偈。你可以見到一個依你有緣嘅佛偈，
I don't know 係乜嘢啦嚇，I don't know。各位，你就會知道喺我哋嘅人間，天上有天嚟嘅咧，仲有好多好殊勝嘅法界。但係呢個法界咧，係你研經冇邪念、冇偏激嘅思想，係啦，冇雜念嘅情形之下咧，你日日咁樣練，唔知幾時，好似人哋講話一下突破咗，咁咯，你就可以見到你自己嘅真面。各位，呢個唔係假，有啲人花3個月，有啲人花10年，咁啊睇佢專唔專心咯，各位，你明唔明啊？但係如果我哋專心念經，係咪一心不亂咁樣念啦嚇？就算你念阿彌陀佛，阿彌陀佛，南無阿彌陀佛，南無阿彌陀佛，一心不亂，一日你都可能突破咗一個無明，而見到一個你要見嘅真實面目。幾時我唔知，但係念經唔可以應酬式嘅。念幾句得啦，唔使咁多啦。我哋通常做乜嘢都講應酬式嘅，明唔明啊？好似我朋友念大悲咒，念一片咯，唔可以念多幾片咩？趕時間啊！趕時間。好啦，各位應該咁樣講啦嚇，應該以正確嘅思想係思維，甚至我念經都要用正確嘅思維去念經，明唔明啊？各位，我哋真係唔好把幫呢個所謂嘅念經法門咧，當作係一種應酬式嘅工作。其實一個信佛嘅人咧，佢真嘅可以見到佢真面目嘅一個功夫咧，其實就係念經功夫入面。但係念經功夫咧係一個好悶嘅工作，我唔否定念經係一個好悶嘅工作。但係我哋嘅外出個出家人係咪一日到黑當佢念經嘅話，你覺得佢唔悶嘅咩？其實佢都好悶嘅啫嘛。但係佢哋已經幫呢個念經咧作為咗佢哋嘅功課。結果咧，佢哋唔覺得悶啊！好似今日你返工，你覺得悶？你唔會悶啊，越做越爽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你嘅思維，啱冇？你嘅思維，所以變咗悶係知唔悶咧，就睇你點樣對經嘅了解啦，同埋念咒嘅需要啦，明唔明啊？好啦，喺呢度咧，我同大家分享學佛3個步驟。學佛嘅3個步驟。第一個步驟咧，我哋係先聽聞原教。咩叫原教咧？嗱，今日就叫原教啦。釋迦牟尼佛佢得道，佢第一堂課弘揚佛法嘅第一堂課就係巴珍道。今日你哋喺度聽巴珍道咧，就好似釋迦牟尼喺度講課咁嘅樣啦嚇。嗰陣時釋迦牟尼佛咧，喺2000年前就係咁樣講課噶啦。所以佢講課嘅嗰陣時咧，得5個人嚟聽，呢5個人即時成咗羅，就喺嗰一刻成咗羅，開悟咗啦。明唔明啊？但係嗰陣時嘅人嘅慧根咧好高，今日嘅人嘅慧根咧比較鈍，係牛皮燈籠點都唔着。嗰陣時嘅咧就慧根好高，一點契污啦，所以變咗佢哋即時成。所以我哋先由聽聞研究，因為我哋跟緊外出有好多人咧不懂佛教，唔識佛教，但係佢哋唔識佛教，當佢哋要批評佛教嘅時候咧，佢哋好似批評到佢哋好熟佛教咁，明唔明啊？其實佢哋唔了解宗教，但係佢哋講到好似好了解宗教咁樣。
所以要了解佛教咧，其實係一件唔容易嘅事，係一件唔容易嘅事啊！所以我哋先由原教嗰度去吸收我哋嘅知識同埋我哋嘅智慧，又或者我哋睇佛書，我哋睇佛經，呢啲都叫做原教。咁樣呢個原教咧，其實喺我哋嘅佛教入邊咧，我哋就叫做文字般若，文字般若，我哋叫文字般若，即係等於話一個人嘅睇佛書，我開悟咗，我明白咗一個道理，我明白咗一個真理，明白咗，各位，我要俾大家知道一樣嘢，呢個説話係釋迦牟尼講。我哋人間世間人，我哋嘅聰明智慧咧，其實低嘅，好低嘅。我哋今日幫所有人間人嘅字、文法、字畫、而話全部加起嚟啦嚇，嚟表達佛教入邊嘅真理或者係經義咧，最多都係表達到38%嘅意思啫。即係今日你喺外出攞到一本經書，佢寫到非常之深入，非常之有智慧，但係呢本經書入邊所講嘅經義係釋迦牟尼佛的本意嘅38%。咁樣你掌握呢38%嘅經義，你已經可以修道得到啦。我咁樣講，你明唔明白㗎？大家明唔明啊？你唔好以為叫你100%先啦嚇。你只係讀明白呢個38%嘅經義，你已經可以涅槃啦。就係咁嘅講法啦嚇。但係我哋係咪到涅槃，我哋就滿足咗咧？唔係。我哋仲有更高層次嘅修行，所以咧，我哋要去到涅槃境界再修行。好啦，咁樣我哋喺呢個人間，咁樣我哋點樣可以再深一層嘅了解經義咧？各位，要深一層嘅了解經義，就唔係靠讀經咗啦，靠乜嘢咧？靠悟覺、悟住。靠悟覺啦！我又講一個故仔，呢個古仔我講過㗎啦，不過始終都有啲新人，我再講多一次嚇。香港有一個有錢人，太得閒，全世界玩過，乜嘢都食過。結果咧，佢想清靜，佢想去了解清靜嘅生活。結果咧，佢去到呢個韓國一個禪宗嘅廟。咁樣佢跟住一個同學過去嘅，佢嘅同學講咧，不如你喺度留1個月啦，好悶㗎，1個月你就會走㗎啦，好似你啲咁 active 嘅女人，你唔會自來嘅。佢話我唔甘願，你可以遲咁耐，我都要遲咁耐，即係咁嘅意思啦嚇。好啦，佢入到呢間禪廟咧，呢個禪咧就分咗份工作俾佢，就掃地啦。佢成日攞住個掃把咧，你知道北方人啊，係咪？成日都有落葉嗰啲樹啊。好啦，你喺大院嗰度咧，同我掃嗰啲葉啊！哇！我同你講話，佢一入到黑度喺度掃嗰啲樹啊，掃到佢好鬼悶啊，真係好悶。我同佢傾偈嘅，佢又唔可以講話，又唔可以傾偈嘅。你話你念經啦嚇，唔係，除非嗰個主持佢同你傾偈，如果唔係你同任何人都唔可以傾偈嘅，食飯都唔可以，因為嗰度參禪嘅地方係唔準傾偈嘅嚇，係啦。佢講咧，佢開始嘅時候咧，真係話好悶，冇收音機，冇乜嘢都冇嘅。好啦，大概唔知幾耐時間啦，佢慢慢習慣咗呢啲咁樣嘅平靜嘅生活。有一日，佢掃地咧，一路咁樣掃，佢無形中咧就咁望翻轉頭，佢呢度咧正話掃乾淨嘅呢個大院啦，後邊嗰幾棵樹咧又落葉啦。即係等於話，我聽日又要你掃啦。我呢度正話掃乾淨，一個褸都未掃晒，嗰度又落葉啦。但係呢一次咧，
佢對呢個綠葉嘅呢個境界咧，竟然有所思維。佢因為呢個綠葉而得到，佢就因為呢個綠葉決定出家，係咪？點解咧？開悟咗咩咧？人生就好似綠葉咁樣，我哋嘅問題係永遠解決唔晒。如果你唔放下啦，你今日解決咗呢個問題，聽日有新嘅問題；今日解決呢個問題，聽日有一個問題。唔係錢，唔係感情，唔係就病，唔係就意外，唔係就人事，總之好多嘅問題。總之呢啲問題咧，都係煩惱骨、粉瘤骨。所以就係咁嘅情形咧，人要懂得放下，懂得放下，好似啲樹葉咁，佢永遠都係落樹葉嘅。你點樣掃都係掃唔乾淨嘅。你今日掃只係幫今日嘅問題掃乾淨咗啫，聽日嘅問題又嚟啦。所以呢個就係虛，各位，呢個就係禪宗啦，明唔明啊？禪宗係我哋佛教十大宗派當中咧，係冇文字嘅宗派，係冇文字嘅，係靠禪定嘅。所以在咁嘅情之下，我哋讀經書係要開發我哋嘅智慧。你哋嚟聽經係嚟開發你哋嘅智慧，但係淨係聽經、淨係睇經係不能得到嘅。如果你哋嚟呢度10年咁樣聽課，你哋10年都仲係凡夫一名，因為你只係聽經，但係你冇進一步。好啦，聽經係第一步學佛嘅階段，我哋歡迎我哋嘅朋友咧嚟聽經。咁樣聽咗之後啊，我明白什麼是佛教，咁樣佢就進一步去修行啦。所以我哋嘅第一步咧，我哋就係叫做文字果。咁樣第二之後咧，我哋依據所知道嘅道理，根據佛經、佛書或者係原教所明白嘅教育，依據呢啲所得到嘅真理同埋道理，實際嘅去修行，實際嘅去修行，咁樣咧。